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Christina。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全城匯一座一個兩房嘅單位。呢個單位實用面積係524尺，而家呢個單位咧，佢個價格係唔需要900萬都可以買到。如果你哋有興趣，歡迎隨時揾我查詢啦。而家呢個單位咧，基本上佢個客飯廳咧係一個原裝嘅設計。我企緊呢個位置咧，會係一個飯廳嚟嘅。而旁邊呢度咧就係客廳嘅位置。其實我自己入到嚟咧，會覺得個地方都好寬敞嘅。再向嗰邊行咧，就係單位嘅露台。呢個露台咧，主要就望翻內園嘅景緻，同埋遠處咧都可以望到少少嘅海景。而廚房咧就會喺門口嘅旁邊。呢個廚房咧係略為一個梯形嘅設計，我就覺得咧係比較寬闊㗎，同埋咧門咧同埋雪櫃咧就會撞埋一齊咁樣，咁就會好用啲，同埋可以明火煮食添。跟住我哋就去望下呢個睡眠區啦。睡眠區咧就係呢啲。首先我哋望下個客房啦，呢個客房咧佢就做晒入牆嘅裝置。有上下格床咧，中間咧係一個衣櫃同埋儲物嘅空間。再向入邊行咧，就係一個主人房啦。呢個主人房咧都係做晒入牆嘅裝置。我自己望落咧，裡面嘅保養都相當之唔錯。最後望埋個浴室啦，浴室咧佢做咗個好大嘅窗啦，同埋旁邊有浴缸。呢個單位係鎖匙款嚟㗎，如果你哋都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揾我 Christina 睇樓啊！我嘅電話號碼係68062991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